大家好啦，我係沙發啦，ToeChef 嘅創辦人啦。咁我哋呢個計劃咧叫做 Ceramic Cycle，咁就叫氣陶重生啦。咁其實就係主力做緊回收緊香港嘅陶瓷，咁就將呢啲陶瓷咧再變成一個叫做熟料嘅一啲物料啦。然後我哋就將佢再混入翻啲陶泥入面，然後再去做教學嘅。當初我有呢個諗法嘅原因咧，係我其實15、16歲嘅時候開始即係接觸翻陶瓷嘅時候咧，咁當時老師有一個説法就係、陶瓷你要諗下燒定唔燒喎，你件嘢要燒定唔燒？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其實陶瓷燒完出嚟之後咧係冇得回收嘅，佢係咁講。咁咧就令到我對於整陶瓷就相對上就係唔好隨便燒啊，諗清楚先啊，唔好整到咁厚啊咁樣。揩碟嘅時候咧，咁另外一位老師就有提及到話，其實唔係嘅，陶瓷係可以回收嘅，陶瓷係可以去再處理嘅。咁但係咧，香港好可惜就冇資源啦，亦都冇工廠去處理到。咁後來啲咧，我就去咗德國交流。咁我喺交流嘅情況就即係見到其實真係有回收廠去處理陶瓷啦。咁當然佢哋嘅機器好大型嘅，咁但係我就發現其實真係可行喎，真係 work 喎咁樣。咁機緣巧合之下就返咗香港，遇到啲老師啊，或者一啲以前嘅即係 mentor，咁佢哋就話不如你試下參加啲即係創業比賽咁樣啦，咁就開始得到少量嘅資金，就開始做呢個計劃咁樣咯。我哋定期都會去一啲藝術工作室收集一啲廢棄嘅陶瓷。主要就係收集咗個陶瓷啦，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就翻去再分類咁樣咯，係啊，咁但係佢啱啱都講咗話分咗類噶啦，不過我哋再 confirm 一次咁樣咯。好似話淨係得第一次燒嘅件咯。批咗。Thank you。撳呢。放那個袋先。咁最主要就我哋會攞翻呢啲粉啦，咁就分翻唔同嘅 size，咁就做翻唔同相應嘅product 又好啦 workshop 啦，甚至我哋會整一啲珊瑚底座咁樣，或者係啲即係保育嘅教學入面咧，我哋就做一啲即係可能佢哋做一啲繁殖嘅一啲細地嘅座，就唔係啲大型嘅座咁樣咯。我希望大家對陶瓷回收係一個意識先，即係先唔好話我要抌啦，咁啊一嘢車咗垃圾桶咁樣啦。咁第二樣嘢就希望大家即係呢樣嘢會成為咗香港其中一個可以回收嘅一個 category， 即係有一個回收桶真係可以收陶瓷。因為而家回收桶咧可以舉例好多啦，即係有玻璃、有電池、有好多即係基本金屬啊、膠樽啊、紙啊咁樣。咁希望陶瓷成為其中一項啦。另外就係亦都希望大家就係雖然我哋而家主力 focus 咗喺珊瑚嗰 part， 咁但係陶瓷回收之後可以成為嘅產品或者方法係有好多唔同嘅方向。